就趁呢個機會都做一集，同大家分享下喺呢一邊嘅租房選擇係點樣啦。咁個 range 大概會係由千幾蚊到3000幾蚊不等咁樣咯。Hello， 大家好，我係阿慧，冇錯，我哋又要搬屋啦。相信睇過我哋開箱呢間屋嘅朋友，可能都會覺得有啲疑惑啦。點解我哋住咗冇耐咧，又想換另一個地方咧？咁樣呢度都幾好啊，家電又齊全，然之後即係所有嘢其實都係唔錯咁樣。其實我哋啱住入嚟嘅時候咧，真係覺得自己係會喺度住1年㗎。頭一個月咧亦都係冇咩異象嘅，直到咧6月初開始啦，呢度咧就搬咗好多避暑嘅人入嚟啦。因為之前咧我哋樓上應該冇人住嘅，然之後6月初開始咧就斷斷續續都有人住咁樣啦。然之後呢度咧啲隔音其實真係唔係咁好，又或者我自己對聲音太敏感啦，即係樓上嗰啲可能拖凳啊，或者係整嘢嘅聲啊，甚至腳步聲啊、水聲啊都會聽到。跟住我係真係瞓唔着覺咯，跟住之後其實我都試咗好多方法去調適啦，包括係即係我哋有試過可能揾物業去溝通啊，然之後又試過即係可能自己戴耳塞啊、降噪耳機啊、播白噪音啊，總之可以諗到嘅方法我哋都試過啦，咁但係都冇辦法改善我睡眠情況，因為我本身個人咧都係比較難入睡啲嘅，咁所以呢個係好因人而異咯。因為好似阿明咁啦，佢係完全唔受影響咯，所以我都嘗試過從心理入手，諗下點樣調整自己嘅心態啊，訓練自己等我對聲音唔好咁敏感啊咁樣。因為呢個其實都係我由細到大嘅問題，而其實我一路都好想改善嘅，但呢啲嘢都係冇辦法喺短期之內見效噶嘛。即係我唯一可以做到嘅就係日頭，可能我做緊其他嘢嘅時候，我唔會俾外面嘅聲音影響，但一到瞓覺嘅時候咧，我就冇辦法咯，即係我係少少聲都唔得咁樣。同埋最慘嗰樣嘢係咧，你夜晚去到可能凌晨1、2點，甚至有時3、4點都仲會聽到聲啦。跟住你朝頭早7點咧就俾外面嘅聲嘈醒咗，因為我哋呢度咧係對住一個平台嘅，咁咧有咁靚嘅平台嘅時候咧，就有好多人喺度耍太極啊，喺度播音樂啊，喺度傾偈咁樣啦。咁所以其實變相我瞓覺嘅時間咧就會不停咁樣俾人打斷咯。以上種種呢啲原因咧，就令我起咗呢個念頭，就係想要搬走啦。雖然對我哋嚟講都唔係咁容易，因為可能我哋又要再俾中介費啊，然之後有機會可能要俾少少違約金啊咁樣，亦都可能搬去嘅地方租金嗰個負擔會更加大啊。咁所以其實我哋都考慮咗好耐。咁而喺呢個掙扎嘅過程之中咧，我哋陸陸續續都睇咗唔少嘅樓喺安寧啊，仲有昆明嗰邊，我哋都有睇過啦。咁所以就話不如就趁呢個機會都做一集，同大家分享下喺呢一邊嘅租房選擇係點樣啦。咁個 range 大概會係由千幾蚊到3000幾蚊不等咁樣咯。咁不過開始之前先説明一點，因為我哋係主要為咗解決噪音嘅問題而搬屋啦，所以我哋咧淨係考慮2種嘅房型，一種咧就係頂樓啦，咁但係我哋想要係洋房嘅，因為洋房通常比較矮啲，可能就係10層或者以內咁樣，因為我哋都唔想住到太高層，係覺得好冇安全感啊，會好熱啦，同埋咧就係因為雲南始終係地震帶啦，咁所以覺得住低啲咧會比較安全啲咁樣。咁呢個係一個洋房嘅選擇啦，咁我哋希望咧都揾翻3房嘅。因為我哋而家呢度咧，的確咧係有少少細嘅。咁第二個我哋會考慮嘅咧就係別墅啦。咁別墅就可以完全解決晒樓上樓下各種結構噪音嘅問題啦。雖然咧我聽講話別墅嘅話咧都好容易俾鄰居影響，尤其是係人哋喺庭院做緊啲咩啊、講緊咩嘅時候咧，其實嗰個傳聲咧都係好勁嘅。咁但係至少應該唔會夜晚凌晨嘅時候仲有人喺度嘈，同埋起碼日常起居嘅聲音我聽唔到先咯。首先嚟講下我哋睇嘅第一個樓盤就係安寧嘅溫泉山谷。咁之所以會接觸到呢個樓盤，其實個故事都好有趣㗎。話說咧，有一日咧，阿明覺得太悶啦，屋企冇嘢做，咁然之後咧，佢就揸嘅電單車自己出去揾地方畫畫喎。咁跟住佢揀嘅畫畫地點咧，咁啱係一個人嘅屋企門前面啦。咁然之後咧，對方覺得好好奇，點解有人畫佢屋企咧？於是咧就行出嚟問佢，咁樣就結識咗啦兩個人。咁原來咧住喺間屋入面嘅咧係一對朝鮮族嘅夫婦嚟㗎。咁佢哋以前就喺東北啦，後來咧就嚟咗雲南呢度做茶嘅生意，咁就賣茶俾韓國人嘅。
所以佢哋屋企咧係有好多嘅老茶啊、古董啊咁樣，非常之有趣。呢個故事我哋有機會可以分享多啲啦，但係個重點咧就係佢話佢覺得溫泉山谷呢個樓盤係非常之好啦，即係個環境好寧靜啊，然之後佢嗰啲建築材料啊，或者嗰個小區嘅 quality 咧，或者住嘅人啊，所有嘢咧，佢覺得都係最理想嘅。咁所以咧，佢就推介我哋可以去睇下嗰度啦。因為我哋自己咧，其實都好中意嗰邊嘅環境㗎。因為我哋之前去過一啲，譬如森林公園啊，或者係溫泉啊，我哋中意嘅地方咧，其實都係喺嗰附近咯。咁我哋心諗啊，如果住喺嗰度嘅話，都幾好喎，就可以成日去嗰啲地方啦。咁嗰位大哥都好好人，好熱心啦，好快就幫我哋聯絡咗嗰邊嘅中介，帶我哋去睇樓。我哋嗰日睇嘅第一間屋，令我聯想起我以前喺香港住過一啲舊式嘅村屋嘅格局咯。咁佢咧就係好大啦，咁但係咧個廚房咧就太細同埋開放式，有啲怪怪地啦。重點係其實佢唔係頂樓咯，所以我哋根本其實都唔會考慮。咁呢間屋報俾我哋嘅租金就係1500蚊啦。咁但係其實喺呢度租屋可能好多都可以再去用唔同嘅條款啊，去講下價咁樣嘅。咁不過因為我哋冇興趣嗰啲咧，我哋就冇講價，咁所以今條片嘅好多樓盤嘅價格都係俾大家參考啦，未必係真係你租嘅時候嘅最後實際價錢咯。咁第二間都係喺溫泉山谷比較舊嘅期數啦，咁不過咧就係別墅嚟嘅，仲有人住喺入面，咁所以佢有好多家電、好多唔同嘅用品啦。咁不過咧佢個風格咧就比較老派，而且係太大啦，個價錢對我哋嚟講就唔係咁合適啦，因為佢個租金都要4000幾蚊㗎。然之後我哋都睇咗另一間別墅，咁佢嘅租金就只係3000蚊啦，但係真係一分錢一分貨。雖然話佢嗰陣仲係清潔中啦，個狀態唔係咁好，但係其實成個格局同埋個感覺都係令你唔會想住喺度咯。我覺得嗰邊嘅別墅有一個問題就係佢層數多，但係每一層樓都好細，所以會有少少壓迫感咯，就冇話一種你住別墅應該有嗰種好寬敞嘅感覺咯。嗰日嘅最後我哋都有去到比較新起嘅區域啦，咁好明顯嗰度嘅設計係比較新式啲啦。我哋都好好彩咁咧，係揾到一間真係洋房嘅頂樓喎，佢個位置大細都好 perfect 啦，跟住個露台咧係好大，仲要睇到少少景添。可惜佢個裝修實在太有風格啦，雖然話到綠牆可以再油過啦，有啲中式裝飾好似嗰啲簷篷仔嗰啲係可以拆啦，咁但係我哋自己改嘅話係要花好多嘅時間，亦都花唔少嘅錢啦。咁同埋有啲嘢咧，亦都唔係話我哋自己改可以改到咯。佢個間隔都設計得怪怪地，所以最後我哋都唯有將佢先放喺 waiting list。我哋其實都嘗試過喺我哋住嘅呢個區域太平新城度揾頂樓啦，畢竟呢度樓盤好多啊嘛。咁但係我發覺咧都唔係咁容易喎，因為其實每一棟樓咧都只有一個頂樓啦，我哋仲要揾洋房，咁已經減少咗好多選擇。後來我哋就睇過一個比較舊嘅小區啦，佢甚至唔係電梯樓嚟㗎，佢係好似唐樓啊嗰啲咁樣咧，係要行樓梯上去嘅。呢個對我哋嚟講都唔係大問題，咁但係問題係你行到入去咧，所有嘢好似都好頹咁嘅感覺咧，即係一個冇乜魅力嘅地方啦，佢有一個好雞肋嘅閣樓咁，總之係又係唔會令到人想住喺度啦。同埋我哋自己其實都唔係咁中意住喺市中心嘅，畢竟都係會比較吵鬧啲啦，可能車聲會多啲啦咁樣。同埋我哋本身亦都唔係一個需要方便嘅人，咁所以可以揀一啲環境比較優美啲啊，但係可能離市中心車程比較遠嘅地方咁樣。亦都因為呢個原因啦，即使我哋之後再去昆明嗰邊睇樓啦，我哋睇嘅都係離市中心好遠嘅地方咯。係一個叫做健康城嘅樓盤，嗰邊環境都唔錯㗎，離滇池好近。我哋第一次去嘅時候都覺得好中意。跟住我哋睇嘅嗰個樓盤咧，個設計其實都唔錯嘅，洋房一梯兩戶，甚至咧連電梯都係有自己嘅一面嘅咯。不過佢真係太大啦，佢係有成4間房啦，佢仲要係一個大平層咁樣咧，所以就覺得哇好多空間，其實我哋根本用唔晒啦。咁但係個價錢咧又會比起一般3房嘅貴啲，咁佢就係1700蚊。重點係呢間屋連裝修都未整好㗎，個中介同屋主傾完之後，個感覺又係佢係咩都唔想搞咁樣啦。咁然之後我哋又唔係話真係情感上特別中意呢個地方，所以亦都係 put 喺 waiting list 先咯。兜咗一個大圈，最後我哋都係翻嚟呢個依家住緊嘅樓盤叫做玉龍灣啦，因為始終呢邊個環境的確係比較好啦，其實我哋都幾中意嘅。但可惜呢度咧就冇乜洋房咁嘅設計，所以我哋後來咧都係睇別墅為主。首先嚟睇下九韻花溪，第一間2600蚊租金加400蚊嘅物業費，佢咧就係裝修完之後冇人住過㗎，所以係咩家電都冇啦。咁但係咧佢有個好處，佢就係邊戶，所以會比較安靜啲。第二間2800蚊嘅租金加400蚊物業費，佢個狀況好明顯比上一間好好多，至少有住過人同埋花園係整好咗嘅，但係咧佢都係冇家電㗎。房東嗰邊咧有少量嘅家私可以配，咁但係位置上咧佢呢度咧就比較逼啲，離鄰居比較近啲咯。
第3間同上一間係同樣價錢，佢個花園都係整咗嘅，但係因為上一手咧係養寵物，然之後佢係搞到成間屋有好多地方有狗尿咁咧，入到去仲聞到喎，咁所以同樣價錢嚟講嘅話，上一間其實更加好。不過後來我哋再認真考慮下自己嘅需求，可能九運花溪呢一邊都唔係最適合我哋嘅。雖然佢呢邊嘅裝修真係比較靚啲，即係全屋木地板咁樣，咁但係佢有啲別墅區咧，的確係同鄰居嘅距離太近咯，咁你就會好容易俾人哋嘅聲音影響啦。另一個問題就係我哋發覺呢度好多間嘅別墅都係開放式廚房嘅設計啦，咁就好似我哋呢一邊咁咧，有個問題就係佢煮餸嗰個油煙真係好大咯，咁屋企的確係會容易有陣味㗎。咁既然我哋搬得屋嘅話咧，都想揾一個地方係可以解決呢個問題。最後一個呢邊嘅小缺點就係佢個位置的確係比較奇怪嘅，即係佢係要大路再轉入嚟咁樣啦，咁所以你出入任何地方咧，其實你都會花多咗唔少時間啦。咁同埋重點係咧，好得意嘅喎，譬如好似 Walmart 送貨咁樣啦，佢係送其他玉龍灣嘅小區，但係佢就唔送呢一個屋苑咯。咁而我哋有陣時真係幾多嘢做嘅，所以如果可以送食材上門嘅話咧，就會慳咗好多我哋出去買餸嘅時間。咁綜合以上種種嘅原因啦，我哋最後都有去睇埋其他嘅玉龍灣屋苑。第一個係林泉雅苑，呢一間咧就係2400蚊租金加400蚊物業費，冇錯，呢一邊咧係平少少嘅，唔知點解。佢有一部洗衣機，有一張簡單嘅床，有一啲冇乜用嘅前租客留落嚟嘅小家品，同埋好奇怪嘅吊腳窗簾。其實我哋當時都有認真考慮呢度㗎，但係同房東傾完之後咧，佢要我哋交足1年嘅租金啦，仲要如果違約，即係譬如如果要提前退租嘅話啦，佢係要攞我哋1年嘅租金咯。如果好似之前喺香港咁樣，我係有一份固定嘅工作同收入嘅話，其實都冇乜所謂嘅。咁但係因為我哋啱啱先至嚟到雲南旅居啦，咁好多嘢都仲喺唔穩定嘅階段，所以我哋都唔想話咁早就投資咁多錢落去咯。仲要係即使我哋願意接受呢個條款啦，個房東都唔肯幫我哋裝翻好窗簾同埋可能裝蚊網呢啲我哋拎唔走嘅嘢，所以我哋最後都係冇揀到呢間。第二間就係同屋苑同價錢嘅，但係佢就係空房嚟嘅，咁所有家電都要自己買啦，咁所以我哋當時都冇考慮。之後我哋翻去一開始嚟到雲南短租嘅屋苑松雲雅苑，第一間睇嘅別墅真係好靚，所有嘢都整得好好啦，入到去嘅感覺都好舒服，但係真係一分錢一分貨。呢度如果要晒所有家電嘅話咧，佢係3500蚊租金再另加400蚊物業費啦。就算唔要家電嘅話咧，都要3000蚊租金加400蚊物業費。其實呢間屋嘅條件真係唔錯㗎，但係可惜我哋係啱啱嚟到雲南啦，好多事業上嘅嘢咧都係慢慢咁樣發展中，咁我哋都唔想俾咁大壓力自己啦，咁所以都想揾翻一個租金可以再低啲嘅地方咯。最後我哋睇咗一間吉嘅別墅，就係2400蚊嘅租金加400蚊嘅物業費，而呢一間就係我哋經過漫長嘅睇樓過程之後揀定嘅間屋啦。相信大家睇片都可以睇到呢一間屋要整嘅嘢真係好多，而我哋依家此時此刻都係未正式可以搬入去㗎。好彩我哋遇到一位好幫得手嘅中介，幫我哋同房東溝通，係8月先至起租，所以我哋就有好多時間可以整好間屋先至入住啦。咁而且咧條款方面咧，違約金咧都可以係1個月租金就得咯。大家放心，喺我哋正式搬入去，搞掂晒第一階段嘅改造工程之後咧，我哋一定會嚟詳細開箱呢間我哋最終揀定嘅別墅。咁呢一條片咧，主要就係先分享我哋呢個揾樓嘅過程啦，同埋一啲租房選擇，咁希望對你都有幫助啦。如果係你嘅話，你又會揀邊一間呢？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咁同時都唔好唔記得啦，幫我哋 like 啦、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咁可以支持我哋咧拍更加多好嘅雲南旅居嘅片。多謝大家，拜拜。